今次呢條影片想同大家介紹下最新款嘅智能眼鏡。呢間喺深圳嘅連鎖眼鏡店，我都係第一次去咋。原來佢喺深圳有18間分店㗎，喺點評眼鏡區裏邊仲係 No.1 眼鏡店嚟㗎。今次揾咗有20幾年經驗嘅驗光師店長同我哋介紹。大家好，我係趙嫲，而家我喺落馬洲地鐵站，咁一陣間就會過福田口岸嗰邊啊，會去金鐘環商貿大廈。咁事緣呢，上次去咗金鐘環商貿大廈一間西裝店度做西裝啦，咁嗰間西裝店嘅店員呢話俾我知，佢平日去開一間眼鏡店嗰度配眼鏡，我問我點解冇去過嗰度探店，咁因為呢，我睇過嗰間眼鏡店呢有好多智能眼鏡嘅，咁所以呢，特登揾埋呢個呢需要配眼鏡嘅 IT 界朋友呢一齊上去睇下啦。我哋喺福田口岸坐地鐵去到會展中心站，喺 E 出口出站，喺呢個位置轉右，行上行人電梯，上到地面之後轉左直行，大約3分鐘。一路向前行，前面就係金鐘環國際商貿大廈啦。好，就到金鐘環國際商貿大廈嘅 A 座啦，呢度就係 A 座啦。今日同我朋友咧嚟到金鐘環國際商貿大廈46樓鏡相里眼鏡店啊！咁呢間眼鏡店咧係一間連鎖店嚟噶，咁好多唔同嘅分店嘅。咁今日嚟到呢間分店咧都好新下，我帶大家入去參觀下先。眼鏡店嘅裝修走現代簡約風格，唔同款式、唔同品牌眼鏡分區域擺放。呢間鏡相里眼鏡店而家推出多款智能眼鏡，佢哋有充足嘅現貨，大家可以上嚟體驗一下唔同款式嘅智能眼鏡啊！呢個就係 Rockit 最新款嘅充電倉啦。呢邊有個休息區，可以遠望深圳灣嘅風景。隔籬仲有個眼鏡加工車房，配完眼鏡就可以即刻攞眼鏡啦。頭先話咧想睇智能眼鏡噶嘛，咁今日咧嚟到鏡相店呢度咧，揾到咧佢呢度嘅店長阿陳生，咁佢可以同我哋介紹下最新款式嘅智能眼鏡啊。你好啊，陳生，最新款嘅智能眼鏡係有啲乜嘢品牌啊？而家我哋啱啱新上嘅就係呢一個咧，阿里巴巴旗下嘅，即係支付寶啦，阿里 Pay 嘅旗下嘅一個產品，叫千問嘅。係。咁我哋千問咧，一個嘅用落嚟咧，我覺得比較好嘅地方咧，戴得比一般嗰啲智能眼鏡要舒服好多。第二個咧，佢係搭載咗最新嘅佢自己本身研發嗰個千問嘅 AI 智能體嘅。係。咁你想要問咩咧？你直接通過你嘅語音叫佢問佢，你想知道你前面嘅係咩？可以問佢呢個係咩產品，佢都會喺嗰個 mon 嗰度介紹俾你嘅喎。除咗語音之外咧，上面仲有文字嘅顯示嘅。即係直頭帶上去就會見到個文字喺度彈出嚟㗎啦。係㗎，只要你提問佢，佢就會話你知你想要知道嘅嘢㗎啦。哦，因為我之前都試過另外一款牌子嘅眼鏡就係 Rockit 咧。咁兩款嚟講係咪都有啲相似咧？定係佢哋有啲唔同嘅咧？比較相似嘅。係。好似咧，佢哋有。呢一個我哋嘅千問咧，佢有同樣係有個充電倉嘅，因為我哋智能眼鏡都驚冇電啊嘛。咁用住，就可能半個鐘，你用完啦，冇電點算咧？呢個我哋都會有一個可以掹落嚟嘅充電倉，呢個就係千問嘅充電倉嚟嘅嚇。嗱，如果冇電嘅，咁我哋就會直接將另外一個換上嚟，然之後咧呢個換落嚟咧插翻呢個充電得㗎啦。哦，即係可以即刻換電啊？呢個即刻換。係。另外一個咧，我哋叫 Rockit 咧，呢個係我自己比較中意嘅。因為呢個咧，我覺得戴得係冇呢個咁舒服，但係咧，佢有幾個比較好嘅地方咧。續航咧，佢係可以充電交流。因為咩咧？千問咧，佢仲要停機，呢個就唔需要停機嘅，你可以直接邊用邊叉住用。呢個未見過喎，呢個充電機。係嘅，呢個係新嘅一個智能配件。咁我哋依家咧係比較多嘅現貨嘅，因為我哋公司咧就入咗好多現貨啊，即時買即時可以攞走。嗱，你可以邊叉住邊去用咧？就唔會影響你嘅一個使用啊，唔需要停機。哦，唔需要停機。唔需要停機，佢一路用一路叉住充嘅。一般用 Rockit 咧，佢錄視頻咧可以用到幾耐啊？嗰啲？嗱，我哋錄視頻咧，你唔充電嘅情況下，佢大概係半個鐘左右嘅，直接充。咁我哋加上呢個續航咧，輪換噶嘛，咁就可以無限時啦。因為我哋單一個咧可以充得差唔多2次嘅電，咁有2個咧就差唔多可以充到4到5次嘅電噶啦。如果係另外一隻咧，你放喺度用個充電寶繼續充電咧，咁就可以無限次去使用啦。仲有另外一個咧，呢個係同樣嘅，都係 Rockit 嘅個充電倉。點解我話我中意咧？就因為佢配件好多，好豐富。我會冇電嘅話，我仲有一個充電倉可以好似個眼鏡盒嗰度啊，擺喺包嗰度。而且咧，呢2個價錢咧都係特別抵㗎。幾多錢咧？299蚊就去攞走啦。
呢個同樣都係299蚊，係啦，非常低嘅價錢㗎啦，係啦，而且咧 Locky 咧佢仲可以有好多嗰啲配件，譬如講太陽眼鏡咧，我哋有近視咧，同樣都可以做近視，呢個就係我中意佢嘅地方啦。佢同千文咧有個唔好有少少對比嘅缺點咧，就係我覺得千文嗰啲藍牙傳導咧音質會更加好。音質更加好，隱私度更加高。咁但係呢個千文都可以配到鏡片嘅，即係近視鏡。呢個暫時唔係。呢個唔係嘅，咁即係 Locky 就可以配到係嘅。嗱，咁個價錢咧？價錢係點樣？呢個 Locky 嘅話咧，呢個框嘅價錢就係2799蚊嘅。唔帶充電倉嘅話咧，就係3200幾蚊。呢個咧帶充電倉就係3499嘅。明白。除咗呢兩個之外咧，咁如果我哋淨係想體驗一下智能眼鏡嘅話，咁我哋有非常多嘅唔同嘅品牌，包括嗰邊全部都係智能眼鏡嚟嘅。咁我哋平到咧499蚊就可以體驗我哋嘅智能眼鏡啦。呢副係小米嘅。小米嘅智能眼鏡。係啦，包括我哋嘅華為咧，同樣都係㗎嚇。我哋華為咧同樣都係嘅，600蚊就可以體驗我哋華為嘅智能眼鏡啦。即係廣東話都得㗎，係咪？係嘅。你可以直接帶上去啦。咁我見到咧係有個綠色屏幕啦，一路講住，即係一路寫低咧我講嗰啲咩嘢。咁然之後頭先你啱啱話俾我知咧，我前面呢啲咧全部都係智能眼鏡嚟嘅。而且佢仲可以翻譯。仲可以翻譯。係啦，人哋講咩咧，你去翻譯俾你，有文字同埋語音翻譯俾你睇嘅，即時翻譯嘅好快嘅。仲有咧可以做會議記錄啦，比如我出去開會，咁人哋講嘅係咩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將人哋講嘅內容咧錄低。形成一個文字嘅一個表格俾你做一個會議記錄啦。同時咧，導航嘅話上面可以顯示嗰個導航嗰個地圖嘅。呢個係國內版，佢顯示嘅係高德地圖。同時我哋仲有一個海外嘅通用版嘅，因為我哋尋日咧有個客就係體驗咗，佢就落單啦。咁即係海外版係可以用 Google 嘅地圖係咪？係嘅。幾好喎。係㗎，而且佢可以全程咧英文換寫，然之後咧全程講白話得㗎啦。字體咧可以揀，你繁體字係咩字體，就算你揀翻英文都得嘅。咁我哋嘅優惠咧，我哋最低咧，其實呢度係一個套餐嘅，我哋單鏡框係99蚊嘅，單鏡片咧呢個就係就嚟200蚊個鏡片咧，成一個套餐落嚟，包埋鏡片所有費用咧係86蚊嘅，所有嘅嘢攞完咧，最平到86蚊就係全部攞走一套㗎啦。咁你唔係話99蚊咩頭先？呢個係原價。原價嚟嘅，原價。係啦。呢個86蚊係包啲咩啊？包埋一個1.56嘅鏡片嚟㗎啦。包埋1.56嘅鏡片同埋鏡框。係啦。咁款式都有成百款。如果你要更加好嘅，我哋仲有呢個咧，包埋鏡片都係116㗎咋。咁如果想配靚啲嘅鏡片咧，就睇翻呢度啦，有唔同嘅價錢嘅。鏡片係講緊國內嘅鏡片啦，呢個。係嘅。如果我想配國外嘅鏡片咧？咁我哋有國外牌子咧，我哋大部分都係用翻依視路啊、財視啊、Hoya 呢幾個牌子啦。咁我哋大牌子咧，我哋現片咧係2.5折嘅，折現咧係147蚊，你就可以攞走我哋嘅進口大牌子嘅鏡片啦。咁如果你係訂製嘅話，咁200幾蚊都可以直接攞走你嘅訂製鏡片啦喎。係㗎啦，如果你仲又有老花啦，咁你仲想佢變色當埋太陽鏡用啦，咁一副咧即係全視線嘅依視路嘅，咁就係747蚊就可以直接攞走一副全視線漸進變色嘅鏡片啦嚇。眼鏡就係做緊呢啲價錢係咪啊？其實呢邊嘅太陽眼鏡咧，你過嚟我呢度，我哋係幫我哋影張相，影4張相，發一條好評咧，我哋喺美團嗰度掃1蚊就可以直接攞走呢啲太陽眼鏡啦。咦？呢個係特別優惠嚟嘅喎，大家要留意啦。如果想要多太陽眼鏡咧，打個卡就可以咯喎，即係加埋1蚊就可以攞個太陽眼鏡啦。咁係咪一定要配眼鏡㗎？唔需要話你直接過嚟直接掃我哋打卡就可以攞太陽眼鏡啦。哇嚇！咁大家一定要上嚟行下。咁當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配眼鏡嘅需要咧，可以。呢度成4-5千款嘅眼鏡都可以揀㗎嚇。每一個區域咧，佢哋都會有一個價錢牌喺度，已經寫晒佢哋嘅價錢㗎。咁啊，譬如係配咩折射率嘅鏡片啊，然之後
佢哋嘅價錢咧都寫得好清楚。係嘅，明碼標價。兒童都有即係做運動專課做運動嘅。係嘅，因為依家細路仔我哋都希望佢嘅興趣係多元發展啊嘛，希望佢出去打波啊，唔喺屋企一路坐住令自己眼近視㗎。咁我哋包括我哋近視嘅小朋友咧，都有專門呢啲嘅係運動專用嘅小朋友運動專用嘅眼鏡喎，就唔驚佢容易搞斷啦，因為全部係運動風格嚟嘅。咁你哋嗰啲防控鏡片咧都有做啊？有做嘅，1100蚊就可以直接攞走啦。陳生，你哋嘅售後服務又點嘅咧？係大眾點評嘅眼鏡區域嘅一個 number one 啦。咧我哋喺深圳有好多間門店嘅喎。咁譬如我哋眼鏡唔小心踩親啦，歪咗，你要去邊度整咧？咁你就近邊度有我哋景上你咧，你直接去揾我哋就近嘅門市，直接去維修得㗎啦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我哋係30日之內咧唔滿意係爆退㗎，所以你完全唔擔心啦。你哋有幾多間分店？全深圳我哋有18間分鋪嘅，你直接俾我哋同事就得㗎啦。我哋呢度係仲有自助嘅飲料，咁你喺呢度坐住飲埋嘢嘅時候咧，你配我眼鏡，咁我哋可能1個鐘之內就可以攞到我哋嘅眼鏡啦。係嘅，我哋可以直接做埋加工，只要你嘅度數唔超範圍咧，我哋係1個鐘之內就可以攞到㗎啦。我哋用嘅全自動嘅一個日本進口嘅全自動機器，時間非常快嘅。咁啊，依度咧就係驗光室啦。好大間喎，每間驗光室都係嘅，我哋都係用翻進口嘅驗光機器嘅，日本尼德克嘅嚇。係尼德克嘅驗光機。而家陳生就幫我朋友驗眼啦。好嘅，呢兩個表線嘅粗同埋幼有冇分別咧？第一面睇第二面清，其實你嘅散光我就用咗3次，幫你複合唔同嘅測試去測。第二次嘅複合全部都係為咗避免有壓住，係啦。最後都可以睇到係咪？係。你前後拉下邊個位置？你睇倒數第2行啊！你放遠，再慢慢拉近。我見店長陳生都好仔細咁幫我朋友驗眼啊！我朋友最後配咗一副漸進眼鏡，因為係特別訂製，所以咧就要7至10日先可以攞眼鏡啦。陳生喺揀眼鏡架方面咧都俾咗好多唔同嘅意見佢，朋友都好滿意陳生嘅服務啊！上嚟鏡想你行下，打一個卡，俾1蚊咧就可以攞走一副太陽眼鏡啦。大家都不妨可以上嚟試下佢哋最新款嘅智能眼鏡啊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讚好呢條短片，留言俾我哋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最新嘅資訊呢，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